小飛花本嚟係想追嘅，但一諗起自己條褲爆咗格，就要再做劇烈運動，咁嗰個開口咪更加大。望住莫小魚消失嘅背影，呵呵咁冷笑住講：睇下你仲走得去邊？唉，師傅啊，我有啲急事走先啦，等晚黑再過嚟。莫小魚返去之後，執咗下嘢就去同明正告別啦。走得咁急啊，食完飯再返去啦。明正就唔知道莫小魚經歷咗咩事，自然就唔知道莫小魚點解走得咁急呢。莫小魚話件事幾急嘅，就唔喺呢度食飯啦。出咗廟門，一路飛奔落山，直到撻着部車都見唔到小飛花追上嚟，咁先至放咗心。哎呀，呢條靚妹太野蠻啦，唔係一般男人可以應付得到嘅。一路揸車返市區，仲未入市區啫，就接到于子甲嘅電話啦。喂，你喺邊度啊？今日有冇時間啊？于子甲小心咁問：做咩啊？出咗咩事啊？莫小魚一驚，即刻就問啦：冇事，我喺你嘅畫廊入邊。如果你有時間，可唔可以過嚟一下？于子甲講話顯得有啲落寞，喺把聲都可以聽得出嚟。做咩啊？有事？我可能要返去啦。臨走之前，想求你同我畫幅畫，可唔可以啊？大家認識一場，亦都算係留個紀念啦。你要走去邊啊？我點解聽落去唔妥咁嘅？去澳洲讀書，我唔想留喺國內啦。有啲事有啲人都不如意，咪只好有咁遠去咁遠咯。于子甲好傷感咁講：咁好啦，我幾分鐘就到，等我一下下。既然人哋都將話講到呢個份上啦，自己仲可以再講咩啊？部車停喺余墨軒門口，蒙秋娜迎咗出嚟，佢都好耐冇見過莫小魚啦，而自己大佬又返南方，淨係得返自己喺呢度繼續堅持。佢認為只要嗰套酒戲喺莫小魚呢度，自己就一定有見到佢嘅嗰一刻。按照佢大佬嘅意思，係將莫小魚綁咗3棍落去，乜都招啦。但呢個計劃蒙秋娜極力反對，佢大佬都無奈，只能夠先返南方，等蒙秋娜呢度有咗進展再講啦。老闆，你返嚟啦？你呢一身做乜嘢啊？做咩咁多傷嘅？莫小魚身上確實有唔少嘅劃傷，望落去都係一啲新傷，好似喺邊度碌圍牆偷嘢嗰陣劃傷咗咁。冇事，佢人呢？喺樓上飲茶啊！我去買啲藥水俾你啊！唔使啦，唔使幾日就好返噶啦。咁點得噶？萬一感染咗會留下疤痕噶。我去買啲藥水，一陣就返嚟啦。蒙秋娜走咗去買藥水啦。莫小魚上咗2樓，見到于子甲喺度發吽哣，聽到樓梯嘅腳步聲，咁先至擰轉頭望住莫小魚。哇，你咁係做咩啊？偷雞俾人捉住啊？于子甲望住莫小魚身上嘅傷就問啦：人同人就係唔一樣，見到自己身上嘅傷，蒙秋娜第一個諗到嘅係幫自己買藥水，驚死留低達啦。而于子甲諗到嘅係開玩笑，而且亦都冇講叫自己先去睇醫生之類嘅話。呢個就係人同人之間嘅差別啦。做咩啊？做咩諗起要去澳洲嘅？呢個係我自己揀嘅。歐洲有河長魚，我唔想去；美國有皮特，我亦都唔想去。國內又唔願意留喺度，我只能夠去澳洲啦。于子甲無奈咁講：其實國內都有唔少嘅好地方啊，點解一定要出國呢？你一個女仔出國幾唔安全啊？冇事，我會小心噶。幫我畫幅肖像畫啦，亦都算係留個念想。哇，係做咩講到咁悲戚啊？好日子多的是啦。或者啦，莫小魚，有件事我想同你講噶。
咁就係即使係冇我喺中間，皮特同我老豆佢哋依然會糾纏不清。呢次老豆調職，我覺得好唔好？呢個位置比津湖省嘅副省長更加有誘惑力，我亦都唔想眼睇住屋企出事，咁先至出國嘅。莫小魚，我可能唔會再返嚟啦。莫小魚一皺眉，唔會再返嚟係咩意思啊？我已經申請移民澳洲啦，如無意外嘅話，好快就會批准啦。呢下莫小魚真係唔知道講咩咯。又一個移民嘅，呢個亦都成為咗一種風氣啦。喺國內日日都喺度鬧萬惡嘅資本主義，但就擋唔住自己將啲細路出力咁向外移民，呢個係一個絕妙嘅諷刺。係咩？咁好好啊，眼不見心不煩啊嘛。如果你諗住去澳洲深造，我都可以幫你出國噶喎。于子甲天真咁講。多謝，如果可能嘅話，我會揾你幫手嘅。哦，呢邊有畫室，我哋去畫室入邊畫啦。莫小魚講完，起身帶住于子甲去咗畫室。呢個時候，蒙秋娜氣噓噓咁跑返嚟，手入邊攞住酒精棉同埋止藥水。嗰啲顏料入邊都有揮發性物質，我都係先幫你擦一下再畫啦。蒙秋娜鼓起勇氣就話啦。佢好驚莫小魚會當住呢個女人嘅面拒絕自己啊，咁自己會感覺好冇面。但為咗莫小魚嘅健康負責，佢仲係講咗出嚟。莫小魚望向于子甲，唔急啩，可唔可以等陣呢？唔使急，你先處理一下啦。唉，睇住都幾痛噶。於是莫小魚坐喺張凳度，除咗件衫，喺兩個女人面前。身上嘅肌肉一條一條棱角分明，但就有唔少嘅創傷，尤其係背脊啊，一塊比石頭硬嘅地方已經青紫咗啦。呢個地方傷得太重啦，冇傷到骨頭啊嘛。蒙秋娜用酒精棉小心咁喺度抹瘀咗嘅地方，冇事，冇咩感覺嘅，估計聽日就好好多噶啦。我身體素質好啊。莫小魚一路忍住酒精對皮膚神經嘅刺激，一路喺度諗等陣點樣同于子甲畫，包括佢應該着咩衫之類等等。係啦，等陣係畫得保守啲啊，定係潮流啲啊？咩意思啊？于子甲就唔明啦。就係露點定係唔露點啊？蒙秋娜就解釋。係啊，莫小魚差啲一啖血嘔出嚟啊！望咗眼蒙秋娜，呢條靚妹居然仲毫不在意，正喺度仔細咁替莫小魚清理緊傷口。而望于子甲嗰陣，佢亦都喺度望住佢。唉，唔好聽佢亂噏啊！等陣我同你揾翻幾套衫，你可以試下。哦，係啦，啲衫都喺嗰間更衣室入邊。你可以去睇下嘅，都可以先試下嘅。莫小魚指咗指更衣室，于子甲唔好意思咁點咗點頭，睇得出嚟啦。蒙秋娜對佢好唔歡迎啊，於是起身去咗更衣室睇下。于子甲走咗之後，莫小魚望住蒙秋娜部手機響啦。莫小魚借機離開咗于子甲，行過去睇下台上邊嘅手機。一睇係楊燕妮打過嚟嘅，眉頭一皺，心諗：哇，係呢個女人好耐冇揾自己咯，而家突然間打電話過嚟，會有咩好事啊？喂，做咩啊？莫小魚，你呢個仆街，你喺邊度啊？我限你半個鐘之內嚟我辦公室，否則嘅話後果自負。楊燕妮幾乎係歇斯底里咁喺度嗌。喂，點可能啊？我而家唔喺唐州喎。你放屁！你以為我呢個局長係白做嘅？快啲同我躝過嚟解釋清楚，否則嘅話你知道後果。楊燕妮喺電話入邊嗌啦，然後唔等莫小魚爭辯啊，就吸咗電話。莫小魚一嘔，
唔知道到底邊度又出事啦。於是擰翻轉頭同于子甲解釋咗下，睇下可唔可以揾日再畫呢。估唔到一擰轉頭，于子甲唔見咗添。莫小魚有啲懵啊！再睇下嗰幅未畫完嘅畫，亦都俾人攞咗落嚟。嗰個係一幅未畫完嘅畫，淨係勾勒出線條啫，連畫係邊個都睇唔出嚟嘅。正喺度疑惑嗰陣，于子甲喺更衣室出嚟，手入邊攞住嘅就係莫小魚未畫完嘅嗰幅畫。喂，仲未畫完㗎喎，你咁係？世上邊度有完美嘅事啊？咁樣都好，我相信遲早有一日你會為我畫完佢嘅。我帶走先啦。頭先唔記得咗同你講，我訂咗下午嘅飛機，而家就要走啦。咁我送你去機場。莫小魚客氣講啦。唔使啦，你仲係去處理你嘅事啦。我睇你都幾忙嘅。記住我嘅話，如果邊一日你想出去啦，同我打電話，我會幫你辦出去嘅。于子甲微笑中帶住一啲苦澀，自己頭先咁樣暗示莫小魚，佢一啲動作都冇，咁令到佢覺得好失望，亦都感覺到自己係唔係有啲太賤。其實自己暗示莫小魚已經唔係第一次啦。上次喺北京南鑼鼓巷嘅北京咖啡店，自己請佢去房度坐下。一個女仔請一個男人去房度坐下，呢個暗示仲唔夠明顯咩？望住于子甲消失喺樓梯口，莫小魚有些許嘅失落，但亦都係一瞬間嘅事啫。又諗起楊燕妮電話入邊嘅歇斯底里，唔知道到底點呢？於是換咗新衫出咗去。路過前台嗰陣，見到蒙秋娜好唔自然嘅樣，佢知道自己好似搞禍咗老闆嘅好事，唔係嘅話嗰個女人唔會咁快就落嚟打車走嘅。莫小魚停低望住佢，佢以為呢次自己要俾人炒啦，後悔自己唔應該為一時意氣壞咗自己屋企嘅大事。如果俾人開除咗，咁接近佢嘅機會就更加少啦。多謝。莫小魚講完之後就出咗店門，留低咗懵盛盛嘅蒙秋娜，唔知道老闆到底多謝佢啲咩呢？莫小魚去咗分局，小心咁敲開咗楊燕妮嘅辦公室，見到嘅係一張幾乎要將人食咗嘅面色啊！而且最令到莫小魚有啲驚嘅係，一把槍就放喺辦公台上邊。咩事啊？咁急嘅？莫小魚開門之後，有啲散散咁問啦。佢一路上都喺度諗啊，自己同楊燕妮冇幾多交集嘅地方，最有可能嘅就係佢老公雷明山嗰度，其他嘅事都係自己同楊燕妮秘而不宣嘅事啦。佢冇理由發咁大嘅火㗎。楊燕妮攞起台上邊嘅槍，槍口對住莫小魚點咗點，示意莫小魚坐喺自己面前嘅凳度。哇喂，咪開玩笑好唔好啊？唔好玩噶，萬一走火就撲街噶啦。廢話少講，我問你，嗰個令和蘭兄係咩回事啊？點解會喺我老公嘅會所入邊啊？啊，邊個啊？莫小魚心諗，死咯，果然係呢件事，唔通雷明山俾楊燕妮捉奸在床？莫小魚，我既然揾得你嚟，就已經調查清楚啦，慳啲啦你。令狐蘭兄係你送去雅典皇宮嘅啩？你到底想做咩啊？楊燕妮激到一下就將支槍拍咗喺台度，大聲咁問啦。莫小魚望咗望門口，雖然關住門啦，但呢度係你嘅辦公室，你仲係細聲啲啦。有啲事俾人聽到唔好，你唔係好憎令狐蘭兄嘅咩？而且你同穆英澤，收聲！你再咁講多句試下。楊燕妮又火啦，佢最煩嘅就係有人提起佢同穆英澤嗰條老嘢嘅事。而家嗰條老嘢冇再揾過佢，咁令到佢有咗重生嘅感覺啊。好啦，我係話
呢個令狐蘭兄冇起過咩好作用啊？當時冇少同嗰條老嘢出埋晒啲屎橋啩？我咁係喺度幫你出氣喎，送佢去你老公嗰度坐台，千人騎萬人上噶，咁唔好咩？點啊？你仲唔解氣啊？你放屁！千人騎，我睇你係想送俾雷鳴沙一個人啩？我今日去咗會所啦，佢哋居然就喺雷鳴沙嘅辦公室入邊，居然做嗰種咁唔要面嘅事，我當時恨不得一槍棒咗佢哋兩個啊！噓！莫小魚豎起食指，示意楊燕妮細聲啲。佢都意識到自己講話嘅聲有啲大啦。畢竟呢度係局入邊，呢個係家醜，家醜不可外揚啊嘛。我覺得呢個係家醜不可外揚啊，更加唔好喺呢度講。咁樣呢，我哋換個地方講，點啊？莫小魚好嚴肅咁問。你咩意思啊？打嘅係咩主意啊？楊燕妮而家對莫小魚好警惕啊，而且莫小魚唔止一次同佢講，佢要佢心甘情願咁委身於佢，同咁樣一個不懷好意嘅男人喺埋一齊，佢時刻都充滿咗警惕。唉，你呢個人啊，職業病啊，我可以打咩主意啊？我係覺得呢度人多眼雜，萬一俾人聽到你屋企出咗問題，咁對你嘅權威有好大嘅影響嘅。換個地方講話啫。10分鐘之後，楊燕妮單獨行出咗分局，而且仲換咗新便裝，行入莫小魚停喺對面嘅咖啡廳門口前邊嘅車度。呢個時候，莫小魚已經撻着部車，開咗空調。楊燕妮一入車就感覺到一陣涼爽啦。你將令狐蘭兄送去雷鳴山嗰度，你到底想點啊？你早就知道雷鳴山會同佢搞埋一齊，係唔係啊？啊！我早就估到，哇！我係神仙啊！我真係冇呢個意思噶，我淨係好憎呢個令狐蘭兄。前段時間英澤集團上市成功，我同其他人喺英澤集團嘅股票上邊做咗啲文章，但呢個令狐蘭兄一直都係好大嘅威脅，仲諗住威脅我嘅。我一嬲咪將佢送咗去你老公嗰度坐台咯。你呢個仆街！你送去邊度唔好，你送佢去嗰度，咁唔係送咗入虎口咩？你都知啊，實不相瞞啦，我第一次去見佢嗰陣，一個姑娘仔衣衫不整咁喺佢間屋度走出嚟，你都唔諗下佢從事咩行業啊？我同你講，你要管下佢啦。雅典皇宮喺唐州係好出名嘅歡場啦，遲早會俾人注意嘅，到時候會連累你嘅。莫小魚好心咁講啦。你講嘅係真嘅？當然啦。啊，你講嘅係邊件事啊？佢同其他姑娘仔嘅事？我如果講大話，等陣撞車死。唔係我估噶，我估計凡係喺佢嗰度上班嘅姑娘仔，只要係有啲知識嘅，基本上可能都俾佢上咗一次，有啲可能仲唔止一次添。講完，莫小魚望咗望身邊嘅楊燕妮。你個仆街！楊燕妮鬧完，見到莫小魚正喺度望住自己，不由得問啦：你睇我做咩啊？我真係唔知道，我都係啱啱先知，冇人同我講嘅。我係話你要小心啲，佢喺外邊搞搞震，翻嚟再同你咩。你係差人，你知道嘅。唐州最近艾滋病傳播得好快嘅。呢句話一出，令到楊燕妮勃然變色啊，面都白晒，眼都直晒咁望住莫小魚。莫小魚亦都係一窒。啊，喂，你唔會係有感覺啦啩？爛啊！你先至有感覺啊！開車去蘇城。楊燕妮本嚟諗住話去醫院嘅，但一諗起自己喺唐州識得嘅人太多，萬一俾人知道自己去醫院檢查艾滋，咁就熱鬧咯。吓，去蘇城做咩啊？邊度咁多廢話？開車啦！楊燕妮唔耐煩咁講啦。莫小魚只能夠繼續揸車。再睇楊燕妮情緒漸漸穩定咗落嚟，
呢件事對佢嘅刺激太大啦。佢自己雖然俾武英澤霸佔咗咁耐，但就唔可以容忍自己嘅老公背叛佢，而且仲係同自己嘅一個熟人添。莫小魚講得冇錯，佢係憎死令狐蘭卿啦。呢個女人有時候比男人仲要壞，好幾次楊燕妮都記得折磨自己嗰啲新花樣，全部都係佢教俾武英澤嘅。所以嗰陣時，楊燕妮就諗過，有朝一日自己非要殺咗佢不可。估唔到佢居然破壞起自己嘅家庭。其實你都唔好太傷心，雷鳴山咁都係逢場作戲啫。而且令狐蘭卿而家都變成咗公交車啦，邊個都可以上，亦都為雷鳴山賺咗唔少錢。你仲想點啊？莫小魚就安慰佢啦。我估唔到雷鳴山會做出呢種事嚟。開始嗰陣我仲以為就得你胡蘭卿，估唔到仲有其他嘅女人。呢個就唔係逢場作戲啦啩？呢個係人品有問題啊！楊燕妮好嬲啊！莫小魚望咗望佢，本來諗住講你同武英澤咁耐，雷鳴山咁做，你哋都算係打平啦。但又一諗，呢個唔係一個拆開雷鳴山同佢嘅好機會咩？於是即刻就唔出聲啦。